歌曲講創作，下過苦心100個，從沒有到成果，很難得到炮火。誰都知搞創作，自我滿足興奮過，如犯錯困難多，一樣克服過。每次去點唱，也應該保障，要設法給予每位歌曲作者不剝削，網際裏複製。哇！呢個邊度嚟㗎？我睇先啊！哇！呢個邊度嚟㗎？呢度係天堂門口，我係一個天使。天堂？呢度咁噏得嘅，仲噏得過我屋企喎，大佬。我正式嚟講，呢度都唔算係天堂嘅。上帝話天堂多人得滯啊嘛，咪重建咯。依家臨時整咗個收費站嗰度。咁即係你係天使啦？我點知啊？咪先，我唔信咯。天使戴眼鏡嘅點解會？天使都可以有近視嘅。我同你都煲劇啦，不過我睇正版，你係睇翻版。我死咗就做咗天使啦，你啊入唔入到天堂未知？咁即係話我死咗啦？啱啱死啫嘛，你頭先彈入嚟啊！咁即係我死咗。本身有附設嘅培德醫院接受日間評估，經過身體檢，醫療團隊認為佢嚴重低血壓。食嘢真滿啊！哦，咁我咪唔食咯。點解唔食啊？好啦。你有冇嘢啊？要粥碗唔食啊？你知唔知幾多人冇嘢食啊？你黐線㗎！我食咗佢哋都唔會飽㗎啦。鬼唔話你死咗之後一次過食翻晒佢啊！食咪食咯，唔係一次過撈埋俾我食咪得咯。你都黐線㗎！你放睇住打機仲好過喺度俾你煩。你係買老翻啊？係啊！搞到成部機中殺毒啦！你俾錢我買正版，我咪唔用老翻咯。黐線！喂！喂！喂！搞錯啊！而家先嚟死機。喂，你冇嘢啊嘛？喂喂喂喂，醒啊醒啊喂！喂，回憶完未啊？呢家人都死咗啦，回憶做咩啊？借啲扯開話題喎，有冇帶錢啊？依家死咗啦，仲邊度有錢啊？你真係以為死咗咩都冇㗎？但係你有筆翻版數未找喎。嗱，我同你計條數啊。哇，你一套劇明明就100蚊隻碟嘅，你100蚊5隻。有時喺圖書館啊 BT 佢落嚟，哇！自己屋企網費都慳埋。總共條數咧就27062個7啦。開玩笑啦！咩啊？講真㗎，依家唔使還錢啊！依家好貴喎，死咗冇錢俾啊！冇錢啊，咁啊落鹽王度食住嘢先咯，睇下陣間有冇人燒錢俾你咯。食嘢有嘢食咁筍，食啲咩啊？哇！咁你生前食剩啲咩？咁你依家咪食咩咯？咁都得？抵你死啦！平時又唔對屋企人好啲嚇，唔肯定有冇人燒錢俾你，唔好學人買翻版啊！第時你找唔起啊！同你講啊！